哇！沙 Sir，佢哋係邊度來㗎？呢度係邊度啊？呢度就係我哋湛江個 IFC 國際金融中心，成個粵西啊得2等嘢㗎咋。其實 IFC 係咩嘢咯 International Financial Centre 啊嘛。哦，我哋入去睇睇究竟係點睇。呢度除咗有4個標鎮嘅防風湖之外，仲會有一個咁嘅盛展湖，意味住時來運轉之餘，仲要用翻呢個財氣個金色。哇！喺呢度做生意，阿傑你聽我講，絕對冇錯。你睇睇人家嗰隻層高11.3米啊 ！IFC 係我哋呢個區域嘅中心。你知道啲500強企業來到湛江會去邊度租寫字樓？冇主，咁梗係呢度啦。好多啲寫字樓佢都係要必卡嘅，咁呢度就冇使，一刷個列就可以啦。阿傑啊，呢度有一個巴閉之處，有2部專屬嘅電梯可以直達負山，下邊有成360個車位。關鍵係咩啊？有12部電梯直上去冇同嘅高度。喺呢度辦公啊，大佬啊，乜嘢生意冇俾你拿下？哇！那不是海防大橋嗎？哇！傑啊，呢啲就叫做不怕貨比貨，最怕就不識貨。喺呢個位置，你除咗擁有咁靚嘅景觀之外，關鍵點就係呢度嘅物業。寫字樓最緊要就係物業，因為你個公區嘅地方冇人搞衛生，大佬啊，嗰啲地方臭崩崩，好似隔離嗰啲寫字樓，睇都係好靚，但係入去呢根本冇係嗰回事。呢棟嘢啊，係阿老細直接買下來，買下來啊，買下冇係二房東咁細㗎。喂，沙 Sir，其實點樣先可以判斷一個寫字樓個物業好唔好啊？你首先就睇佢隻公區嘅地板，佢呢度如果夠膽用嗰隻地氈，就證明佢嗰隻物業一定係 OK，日日有人去打掃。呢度呢隻地氈使用率係達到70%嘅。咁點解你睇地板係一格格啊？呢個叫做架高地台，人家將啲強弱電線隱藏起身，安全得來又美觀。鋪個地氈就真係威神神。有道理啊！明白，又學到嘢。傑啊，我想問問你，聽過高力國際同埋金地小服嘛？聽真好似好勁，但係真係冇知道。全部係服務啲世界500強㗎。哇！世界500強梗啊！係啦，咁話呢度叫超 A 啊。係啊，一流個新世界。Well，哇！呢個夠霸氣喎！270度 IMAX 級景觀啊，老友！哇！呢邊仲有1層2100方，你夠膽個你就來得嚟。呢個 view 係咪同我哋上次喺維多利亞港啊係差唔多啊？喂，真係好似望晒整個湛江灣啊！哇！大係大咯，但係裝修個費用都好大啫嘛。呢度冇擔心，你而家來到呢度辦公咧，隻頂都底就已經全部幫你搞好，意味着你來到就係鋪啲地氈仔就搞掂。亦仲有一個好重要嘅一點，呢度可以24小時都俾你開呢個空調，空調係大金 ERV 小型多連機。關鍵點係咩啊？而家好多嗰啲私人嘅字樓，一到點呢就要停空調嘅，仲要加鐘費。係啊，呢度冇使加鐘啊，24小時開，該係點就點，絕對冇收你個加時費。呢度冇係下下都咁大間，好似我哋低區嗰度呢，會有啲80到2100方呢，都係對外出租。喺湛江你想成功，想租間地段好、服務好、景觀又靚嘅寫字樓辦公，呢度絕對係首選。因為呢棟嘢啊，都係服務啲世界500強央企啊、國企㗎。你知孟母點解要3000嘛？你租得呢度啊，你啲同行攞乜嘢都唔理你，人人都冇似一個招商又能講啦。重點係咩啊？假如喺上海國際金融中心啊，同樣咁個嘢啊，租金要去到450到540蚊一方啊，老友。喺湛江嘅 IFC，你只要輕輕咁努力下，就可以享受到同等配套嘅資源啊。傑啊，喺呢度辦公仲有一個最好嘅點，直接通來呢度有個無風雨嘅通道，可以直達呢個商場，少少啲嘢都有㗎。即係方便我平時接待啲大客。